死啊！你唔係啊？趁我洗被嗰時先神。老爺奶奶，三叔，拉蘇大伯，喂，揾個人應下我先得㗎。咩事啫？二嫂，全村人俾你叫暈晒啦，加分豬肉咩？哎呀，唔得閒同你講笑，部機神咗啊！陰公我撳到手指都瘀埋啦，都冇反應喎。係咩？係咯，嘢。哇，係喎，唔喐嘅，有冇搞錯啊？掣都唔插，梗係唔喐啦。哎呀，死咯！唔通更年期反應真係。你唔係更年期，人老咧冇記性係啱嘅。不過你又揾時間咧補救下啊嘛，煲啲豬腦食下啊嘛。係啦，煲豬腦啦，你係魚我啊真係你啊！哇，僆仔今日春風得意咁啊，執到咁鬼正嘅，係咪同嗰個菲菲去拍拖拖啫？嗰個王菲啊？係啊。你傻嘅，我對佢一啲 feel 都冇啊！三叔，其實呢隻菲菲幾好㗎，人又靚咧，把口又甜啦，再加上人哋咧係皇家宮嚟喎，好似你咁又有單位嘅，好鄧稱啫。咁鄧稱係點？如果你唔啱唔緊要喎，即係食得唔好嘥，益我啊！益你？我係益我啊！阿弟啊，我細佬啊，阿楊啊。係，嗱，如果你覺得桂圓同佢襯得起嘅話咧，冇問題。咁啊，最多我咪做下媒人工拉下線咁。好啊好啊，咁啊嗱嗱聲幫我約個時間，等佢哋見下面啦，好唔好啊？真係見啊！係啊！嚟，菲菲飲茶嚇。唔該晒，飲茶啦。啊我細佬份人咧就好似我咁嘅，即係骨骨子子嚇，好可愛的色嘅。即係如果你游水帶埋佢去咧幾好噶，當水泡用係嘛？仲有咧就健力士咁嘅身材，健力士有6嚿腹肌，我細佬1嚿嘅啫，即係練下佢就有噶啦。正所謂就只見之才就潘咩貌啊？唔知嚇。潘安啊，潘安之貌，阿桂圓居然都識喎。潘安之貌形容阿桂圓咧，就真係恰到好處。係啊，我都覺喎。阿王菲啊，我阿二嫂嘅細佬咧，唔單止有潘安之貌，而且仲好識揾錢，好叻仔，絕對係嗰種咧食得瞓得嗰種優良品種嚟嘅。姚哥，你咧要讚我都唔使咁大聲嘅，我等間嚇親啊！黃小姐就唔好啦，即係阿灰啊，即係我咧就覺得啊，一個男人咧就唔一定要好似我咁靚仔先得嘅，千祈咧就唔好生得太高啊，生得高冇用噶嘛，即係我覺得個男人咧最緊要就係有本事，識揾錢，有幽默感，最緊要咧就識得氹女仔。氹女仔呢樣嘢好緊要啊！我就最叻強項。做乜嘢啊？跌坐住我隻腳。唔怪之得我點解突然間生得咁高嘅咧？衰仔嚟啊！真係。哇，唔好桂圓意思啊！你同阿王菲都幾傾得埋喎。不如你哋慢慢傾下，我有啲事要出嚟。好啊！喂，可以慢你去邊啊？你唔理我啦？你唔使理佢啦。唔好理佢，我冇聊搭霎嘅咧，嗱，我哋坐低嚇，你坐你嘅啊。黃小姐啊，呢種咁嘅男人咧，就標準嘅唔負責任嘅男人。呢啲咁嘅男人生得高有咩用啫？生得靚仔有咩用啫？靚仔冇本身噶嘛。係啊。呢啲咁嘅男人啊，就算俾你執到，係都寫定妥啦。你話係咪先啊？係。你咩執到咁無厘頭㗎？哎呦！灰啊！乜原來你又嬲口㗎？哎呦，咁就啱我又嬲口㗎。以後我哋就啱晒主意，大不共同語言唔好意思啊，我突然間有啲事啊，我走先啦，我諗我。咪住，唔係啊，菲菲啊，即係我細佬佢諗住咧，即今日就請你去即係食餐飯咁樣，大家咧就溝通咗。溝通下。係啦。唔使咁客氣啦，唔使溝通啦，我突然間真係有事啊，我要走先啦。灰啊！阿菲菲啊，即係咁樣，即係究竟你對我細佬佢即係滿唔滿意啫嚇？我對佢啊，係點啫嚇？哦，點啫嚇？點啊？做咩啊？係呀，煲湯嘅揾死啦！係啊，煲緊湯㗎。煲湯，你哋慢慢。嗱，菲菲，我細佬就去咗啦。阿釵唔係，即係行開咗。咁
唔好意思咧，究竟滿唔滿意啫嚇？我菲菲咁啦嗱，咁啊俾啲時間考慮下咧。阿元咧就係細粒啲，不過好叻仔㗎。係啊係啊，其實我諗我唔使再考慮㗎啦。我都話唔使考慮緊，就 OK 咁㗎啦，係嘛？唔係啊，係 no 啊，撈啊撈咪即係掂咯係唔掂啊！嚇唔掂？唔該，佢以後講嘢咧，先拎條脷出嚟嚇翻轉過嚟講啊！唔好口窒就仲有，其實我係中意高大啲嘅人嚟㗎，好似康科咁樣咧就 OK 㗎啦。嗌佢食多幾餐飯啦，到時再俾電話我啦，好唔好？唔該晒你，我走先啦，拜拜。好似哎，有似你了啊！你哋估你自己乜嘢生燒蘿蔔皮啊？啊，居然夠膽小侮辱我媽打俾我美麗動人嘅嬌軀！好，我睇你得切得幾耐。啊！你請入嚟，請入嚟，下邊有位啊！誒，坐低先。哎呦，我飛啊！哎呀，咁早晨啊，今日唔使上班咩嚇？仲早啊，12點㗎啦喎。我要一份番茄牛肉飯。冇問題。晒大伯啊，咩事？阿菲菲話要包餐番茄牛肉飯喎。哦，咁你坐低先，好快得㗎啦嚇。唔該。話時話使唔使幫你沖嗰啲茶咧嚇？唔使㗎啦。光哥，咩事啊？哇，乜搞到我哋茶餐廳碟頭飯都要做埋啊？哇，邊有所謂㗎？咩有數圍冇數圍？啲包餐嚟嘅，以前都做開㗎啦。不過都係熟客食嘅啫嘛。嗱，好似咩作家高妹啊，嗰個黃小姐咧，咪呢份飯咪佢嘅咯。係啊，係啊，光哥，我睇你個樣就都應該幾攰下㗎啦。嗱，急，你哋就出去唞下先。我幫你搞掂佢，你。係得啦，一嚟遲咗你做就唔見你咁勤力，呢份飯啊要整好拎出去就係。有乜所謂？揾你有啲事傾啊！哦，係啊，你哋慢慢傾啊，咁嘅。喂，大伯啊，咁佢番茄牛肉飯得未啫？吹到褲都甩啦！得，嗰份就係你拎出去啊！嗰份就係啊，我黃小姐有冇攞錯啊？啊，要啊！嚟番茄牛肉飯嗱，菲菲啊，色香味美啊嚇，全世界都難揾啊！慢慢嘆啊唔該晒。好好味㗎，係咪好正咧？你唔喺我度包餐，喺邊度包餐啊？哎呀，做咩啊？嚇！哎呀，好心你啦，慢慢食啦，唔好咁擒青啦嘛，你女仔嚟㗎。正一屎蟲。嗰入邊為咗表彰我哋節約開支當然咧就唔準備搞啲大嘅旅遊活動啦。咁將啲經費就撥落嚟個課室。嗱，咁我哋呢個辦公室同工會我想我哋自己搞一場活動呢件事咧就交俾你哋兩個啦好，處長啊，咁你初步打算咧諗住去邊度啊？我聽講即係羅江嶺頭嗰度有個咩嶺湖山莊，係啦，哇，山清水秀就綠樹成蔭啊！喂，去嗰度幾好㗎喎！好啊，處長。趙處啊，計我話咧，一係咧就由我哋辦公室牽頭，一係就由佢哋工會牽頭，費事兩頭唔到岸啦。呢啲事咧，咁就你哋兩個自己傾掂佢啦嚇，費事你又話我囉嗦，佢又話我米碎咯。放心，處長，呢件事咧就包喺我身上，到時咧我幫你攞個好啲嘅報價。處長啊，咁冇乜嘢事，我哋走先啦喎。黃飛啊，其實嗰件事咧真係唔關我事㗎，係我二嫂嘅細佬玩你啫嘛。夠啦，我唔想聽啦。總唔知你屋企咧冇一個好人㗎。喂，你真係咁講嘢㗎？我都費事同你講咁多嘢啊！總之今次旅遊呢件事咧，就你有你搞，我有我搞，我哋大家井水不犯河水。家我好想同你做 partner 咩？慳啲啦你。睇下點？喂，三叔，
夠皮啦！你嚟咗咁耐，打成70幾個電話，你估你單位嗰個係公用電話，任得你打？你打咁耐，我心跳咁耐啊！喂，二嫂，數埋我先打咗5個電話，邊有70幾個咁多啫？仲有啊，你嗰個龍眼細佬啊，瞓喺屋企張梳化度咧，打2個幾鐘頭都未斷氣啊！我唔嚟呢度打，去邊度打？阿耀哥哥去呢個令湖山莊旅遊啊？哇，咁遠你都聽到啊！男人當中咧，你都算8嗰隻啊！我哋單位啊，諗住集體去旅遊啫嘛。哦，咁樣啊？咁點解唔揾我啊？我嚟加旅行社做喎。喂，真係啊？梗係啦。哎呀，早知燈藝坊唔使周圍摸啦，盲頭烏蠅咁揾得幾多笪地方啊！你唔使急啊！聽日我咧就報個平價俾你，保證平通全市嘅。真係平通全市？梗係啦。好，如果平通全市嘅話咧，咁啊呢個碟頭飯我嘅。咁少？啊，加多隻薑葱雞。OK， 二嫂，薑葱雞1隻。好。嘢都未幫我做，你係食雞 ？OK。菲菲，乜咁啱啊？你又去旅遊啊？哦，唔係，我哋單位咧去嗰個令湖山莊玩啊，想咁，咦，你又去玩啊？係啊，哦，令湖山莊係嘛？好玩啊！咧，阿耀又去玩啊嘛。我仲幫佢啊講個老友價添喎。喂，你哋係咪一齊㗎？唔係，我還我，佢還佢㗎。哦。咦，係啦，你識人㗎？我梗係識啦，我喺度做㗎嘛。咁幾錢位啊？哇，好平㗎咋嗱，568咋。好平㗎啦！喂哥，即係咁啊？啊，可唔可以再平啲俾我啊？哇！嗱，全市最平㗎啦，出邊啊628啊！喂哥啊，可唔可以再平啲啊？靚女買到冇理由托手揸㗎係咪啊？嗱，我入去同阿老細傾下，盡量壓低啲。好啊，唔該晒，喂哥嚟嚇。等陣。處長啊，你介紹嗰個令湖山莊啊，真係好唔錯啊！嗱，有山爬，有水遊，有5星級酒店住，仲有啊農家菜可以食，專車接送添。咁幾多錢啊？哦，出邊開價咧就628，但係我識得旅遊公司啲人啊，佢俾個價錢咧就568啫。哦，500幾蚊啊？哎呀，2日遊啫嘛，係咪揦你啲啊？點會揦你喎，處長？加我哋係住5星級喎，唔係住帳篷喎。黃飛啊，你同佢講下你嗰個報價嚇。好啊，498蚊咯。小康啊，嗱，人哋咧就400幾，你咧就報500幾，點回事啊？解釋下。啊，處長。可能係咁嘅，唔同嘅旅遊公司咧，啲級別唔同，價錢都唔同㗎。係啦，處長啊，千祈唔好好似有啲女人咁啊，喺街市買餸啊，貪平啊。你仲搞扁？唉，黃飛問嘅係同你一間公司㗎，點會有2個價咧？嚇！哎呀，趙處啊，你有所不知啦，我聽人講咧，有啲人同旅遊公司勾結，從中食水啊！你諗下啦，一個人執幾十蚊，咁多個人。都好窩味㗎！哇！你狗嚟㗎，亂咁吠！家你邊隻眼見到我食水啊？我告你誹謗啊！嚇！真係好笑啦！我有指名道姓話你康琪要食水咩？你心虛啊？你處長啊，我康琪要發誓，我絕對冇食到水。最多咁，我揾旅遊公司再傾下，睇有冇機會平啲。係至好喎。你個死肥威你啊！你仲識輕友見到靚女就生枝貓入眼。口水威，我哋對你點啊？你可以揞住良心嚟做嘢。咪係啦！嗱，至於咁啊，我盡量爭取同你講平啲好唔好？不過咁啊，你千祈唔好咁黃飛知啊！仲有啊，咁飲食水準咧會降低少少㗎。好，我睇下你點樣贖罪。總之一定要平過黃飛嗰498。幾多啊？388。咁黃飛點解報多100蚊嘅？
哦，處長啊，嗱，呢啲咧就叫惡人先告狀啦。可能佢咯心有警棍，所以啊咪賊喊捉賊咯。我呢次啊真係跌咗眼鏡啦。處長啊，此風不可長啊，一定要嚴肅處理。有啲乜嘢唔可以喺電話度講，係都要約我出嚟傾嘅嚇。我翻緊工㗎。係小姐啊，你公司係公用電話嚟㗎，我揾你咧自己食自己嘅私人電話嚟嘅，知唔知啊？打個電話好貴嘅咩？小氣。喂，大姐啊，我琴日充咗100蚊值啊！話你單嘢，我講咗90幾蚊啊，幾乸你啊？你充嗰啲咩卡嚟㗎？周街都充㗎啦，咁神州行啊嘛。神州行？係啊。你唔知佢前一排搞咗個親情號碼大優惠咩？可以慳好多㗎。係啊，喂，可以慳幾多啊？等我話你知下，你就撥打呢個138001383個0，設置一個親情號碼。咁親情號碼之間打電話咧，每分鐘咧只係收3毫子嘅咋，可以慳翻一半㗎，死蠢！哇，可以慳好多，真係喎！喂，13000幾啫？喂，講嚟聽下，喂，做咩優惠啊？得，唔好講住先嚇，你搞掂咗呢單嘢先，我慢慢先話俾你知。阿靚女啊，阿耀哥哥啊，嗰300幾蚊4菜1湯係住1星酒店嚟㗎咋，1分錢1分貨啊！我唔理，總唔知我一定要平過佢。再平啊！好啊，2菜1湯啦，招待所啦。都殺！啊！喂，阿三啊，你咁樣同阿王菲咁搞法咧，真係唔係路㗎喎，真啊烏蠅漏馬尾，一拍兩散添啊！唉，有咩辦法啫？佢係都要同我鬥，你知唔知啊？叫阿口水威啊問到個價錢啊，降到288蚊啊！哈，平時咧就可以食8菜1湯，家就變成3菜1湯。而家有3菜1湯喎，覺得幾好啊！我同阿口水威講啊，我話你同我降到230蚊嚇，最多咪大家捱盒仔飯。小康啊，小康咧就琴日話俾我聽啊，我哋去嶺湖山莊嗰單事啊，佢可以降到你230蚊一位喎。啊，你揾我係咪有咩驚喜俾我啊？哎呀，趙處啊，我盡晒力㗎啦。不過咧，我聽人講康科手上邊仲有一張黃牌。黃牌。必要嘅時候，佢可以降到每一位180蚊。180蚊？我係咁低，會唔會降低標準嘅啫？點會咧？康科拍晒心口話得㗎嘛，5星級嘅豪華標準啊！阿趙處啊，不如咁樣啦，我哋嗱臨訂咗佢啦，費事佢又變卦啦。好，係咯。小康，喂，呢個嶺湖山莊啊，嗰單嘢啊，你就唔好搞咁多事啦，嚇，快啲訂咗佢落嚟嚇。好啊。趙處啊，你同康康慢慢傾啊，我走先啦嚇。好。喂，小康啊，嗱，就按你嗰個黃牌啊，180蚊搞掂佢嚇。喂，趙處咩黃牌180蚊啊？你唔講我就唔知嘅啦咩？嗱，話俾你聽啊，嗱，你從600蚊一下子就降到200幾蚊，哇，真犀利啊！眼都唔眨下。嗱，呢次啊就咁搞掂佢啦嚇，係咯，處長。嚇？旅遊？喂仔，有冇搞錯啊？要貼錢去旅遊嚟寫作文都有㗎。得啦，唔好講咁多，翻嚟傾我先啦嚇。係咁，離晒譜。阿天又要去旅遊啊？佢哋學校啊，啲老師話嗌啲學生寫一篇咩回歸大自然嘅作文，個仔啊要問我攞幾百蚊去旅遊嚟寫喎。係啊，時唔使乜咁閉翳啫。嗱，揾作家收翻呢個月啲伙食費，咪有錢俾咯。係喎。係啊，廢咗人哋幾日前就俾翻我㗎啦。嚇？我輸咗麻雀啊！即係問人翻嚟啦。三叔啊，啱啦！我突然間醒起咧，即係我哋御好茶餐廳啊開張嗰日啦，你咪帶咗好多啲豬朋狗友啊，去到我哋嗰度啊拆咗餐嘅，好似到加時加陣你都未俾翻錢我噃嚇，嚟啦嗬！唔係喎，二嫂，我記得咧嗰次咧，你係叫我揾多啲同事過嚟賀一賀個場，旺一旺佢嘅喎，冇話收我哋錢㗎。係啊，呢一層咧我可以證明㗎，阿三講得啱嘅，你係咁講過。你出去昌盛街問下嚇，我蘇妙嬋係咁大方嘅人啦，講都冇人信啦，我不嬲都孤寒度縮㗎啦，係嘛？嗱，三叔，
你冇理由趁你二佬唔喺度，你蝦我啊嚇！喂，你俾翻啲錢我，我而家等錢使啊！唔好咁冤你，唔好咁冤你，邊個蝦你啫？唉，唔知做乜鬼啊！今日啊，先至無啦啦幫人貼咗幾百蚊啊，交嗰啲咩旅遊報名費啊，加你又嚟冤氣，邊有錢俾你啫？喂，阿耀，乜你咁鬼論盡㗎？做嘢做成咁嘅，要自己貼錢都有嘅咋？總之你借俾人整蠱啦，加我想食人啊，你仲嚟冤我？唔緊要噶，你食咗我都食。你之前咧，你講聲俾你聽啊，就係天優咧都想去旅遊，好簡單嘅啫，就等天優跟埋你哋去旅遊咁就得噶啦。咁啊當和波，我唔問你再收錢咁咯，好冇啊？哇！二嫂你真係夠晒絕喎，咁嘅屎橋佢諗得到嘅。我蝕底噶啦已經。怪唔之得啦，全世界啲人都怕二嫂啦。二嫂啊，我哋呢次去啊，啲旅遊標準好低嘅咋，去到好辛苦㗎。哎呀，三叔，咁你放心喎，咁我仔啊戒奶好耐噶啦，又唔使孭又唔使抱嘅，唔會好辛苦嘅啫嚇。係呀話算啦，咪帶埋天優去咯，當氹下細路仔啊嘛，真係啊！嗱，哎呀，奶奶都應承咗啦，三叔飲多茶先嚇，嚟。你有冇誠意啊？杯都冇借。係喎。唉，總之我呢排當黑啦。哇！處長，好地方喎！喂，你睇個湖幾大啊！發達啦！喂，做個魚竿俾我。好啊！你釣魚得唔得㗎？啊，得就得啦，咁就。哎呀，咁我哋今晚嗰餐咧，咪可以免費食魚咯？喂，落車！哎呀，到啦！哎，耶！哎呀，點解唔停喺酒店嗰度嘅，點解停喺呢度嘅嚇？我哋咧就住湖嘅對面啊，呢度環境咁好，先行下先啦，觀賞下啲湖光山色。嚟啦，大家跟我行啦。哦，天氣好好㗎。嗰邊咧係志柱啊，你係咪好攰啊？哎呀，好重啊！頭先康哥同我講啊，話佢咧拎得好少嘢㗎咋，見你拎咁多嘢咧，想同你識啊，但又唔好意思開聲同你講喎。嗰個正傻仔嚟㗎，哎，係咁，哎呀，哎，小康，過嚟，嗱，我俾個鍛鍊機會你啊，幫我攞住呢兩袋行李啊。唔係喎，處長我都有。你唔使客氣啦，嗱，就算幫我又好啊，或者係幫你自己又好，嗱，係咁。哦，嚟攞住。哦，哇，處長，咩嚟㗎？咁鬼重㗎？即係你嘅餅乾啊、水果啊、礦泉水嗰啲飲料嗰啲嘢嚟啫嘛。嘢食同水邊有咁重㗎？哇！唔係啊嘛，處長，啞鈴你都帶埋去啊？我習慣咗啊，瞓覺前要練下啞鈴㗎嘛。係咁。哦，王妃你好高。點解冇纜車上去嘅咩？冇㗎，原先有600幾蚊嘅消費啊，可以坐花橋添。你哋康主席慳得就慳啦，你200幾蚊啊？哎呀，點啊？康企要嚇點啊，處長？點啊？慳都唔係咁慳法㗎嘛，係嘛？你叫我點上去啊？哎呀，處長，咁平時大家坐辦公室坐咁多啊，都腰肌勞損啦，係嘛？個個亞健康，不如上下山吸收下新鮮空氣仲好啦。大家上去啦，上山啦！志柱啊，點解夾硬嚟嘅？係呢個康企要啊！咁多位，快啲過嚟上山！加錢！快啲！互相加油！攞住個西瓜，我都扶住你咩佢跑啊瞓啊直頭，我幾高喎！做咩事啊？豬爸爸，你咩成咬咗啦？冇嘢話，哎呀，咪สั่下又衰啊！頭先屈，你點得隻腳啊？係啊，我大家原地休息。處長，呢支藥油咧？我喺度。嚟，點啊，處長？快啲！點啊？好痛啊！呢度係嘛？你行先。
嚟做乜先？先生啊，嚴唔嚴重啊？使唔使去醫院啊？哎呀，如果我行得去醫院啊，咁我乜事都冇咯。哎呀，同我，不如落山啦，唔好再上去啦。唔得，上山容易落山難啊！趙樹而家隻腳咁樣，唔得㗎。誒，不如咁啦，趙樹咧就喺度唞下，我哋落嚟嗰陣咧，咪帶埋佢落嚟咪得咯。不如叫啲醫生上嚟。你大人一個如果咁蠢嘅，嗱，攞個電話 call 架啲直升飛機嚟帶趙伯伯去醫院㗎嘛。哇，天庥，你估我而家拍緊戲啊？你話有啊有啊，直升機邊度去揾啊？係咪錯咪啦？我唞一下就得㗎啦，冇乜大問題嘅。嗱，我仲想上山啊，嗰度有個咩轉運石啊，我就想去轉下運㗎嘛，係嘛？咁啊，咁大家去周圍飲啖水休息下先啦。處長，你慢慢做喎。係個。一仔飲飲水啊？嚇？朱朱啊！我有一個好好嘅提議啊！哦，咩提議啊？嗱，你見我哋康科大隻累累咁樣啊，不如嗌佢孭你上山好冇啊？喂，叫佢咩啊？我170幾斤㗎喎。170幾斤濕碎啦！處長啊，點啊？見唔見好翻啲啊？哎呀，飲啖水先啦。中下咁痛，你孭我上山啊？最多就行下唞下咁啫嚇。點啊？處長要我孭你上山？係啊，唔係。康科啊，橫掂你今日都冇去健身室，咪當補翻咯。喂，你康科啊，你唔會見死唔救嘅嗬？處長，好，我孭你上山。不過唔該阿黃小姐咧，拎住呢啲嘢嚇，唔該你嚇。嗱，仲有呢個袋啊，嚟處長，我幫你着翻對鞋先啊。好。哇！請跟我來。阿勁啊！過嚟，幫手。哇！仲有個西瓜嚇，仲有個西瓜唔好唔記得嚇。哇！哎呀，康科真係掂喎，趙處，我都冇介紹錯人咧。掂唔掂㗎？嚇？掂。掂就好啫，掂就好。我好崇拜你啊！喂，小康點啊？處長，你箍住我條頸，我唞唔到氣啊！哦，咁我就放鬆啲啊！我冇事，我冇事。哎呀，你冇事，我有事啊！處長，處長，哎呀，呢件點啊？處長，冇事。哎呦，忍住你腳啊！冇事喎，冇事啊！真係冇事啊！冇事啊！哎呀，有事變得喜事啊！處長啊，你隻腳冇事啦？冇事啦。你唔好夾硬頂喎，康科得㗎。你仲想處長跌多一次啊？處長啊，我諗到個萬無一失辦法。阿健，你係處長咩？哇，你做乜嘢啊？由呢個搞掂。嚟，攞住。係啦，嚟，處長。康科啊，你想玩笨豬跳啊？一陣咧就等阿黃飛喺前面拉住你，然後阿勁咧喺後邊擁住你，咁你咪慳翻唔少力咯。咁難諗啲嘢你都諗到啊？咁你咧？我，處長啊，我喺前邊探路，睇清楚有冇危險嚇。大家跟住嚟，嚟。小康，呢個計都幾科學㗎。喂，咁都得，你當我係隻牛啊？喂，今日頭先我孭咗處長咁耐，我都冇聲出啦嚇。你幫處長做少少嘢啫嘛，喺度阿支阿左，唔使做啊？太舒服。風氣而家。死人康田要，你好嘢，啱啱叫我扯個肥豬肉。咁咪點啫？家唔使做啊，行啦。處長，舒唔舒服啊？好啊，練兩嘢先。風光真係靚嘅。好啊。我都知你舒服啦。我繼續幫你探路啊。喂！下次我轉咗下雲，哇，隻腳都唔痛啊！我哋轉雲㗎。行開啦！哇，真係咁犀利！影相啊！影相。轉。OK， 嗱，呢啲係即影即有，最好啦。嚟到啦。喂，哇，你哋影相啊？康科，我又要影。好，企埋一齊啊！影靚啲喎，康科嚇。係啦。搞掂。
嗱，自己慢慢搞，我走先啊。慢慢明下。哦，喂，點解得我個膊頭㗎？我個樣去咗邊度啊？咁啊有啲嘢咧唔係咁好睇咯，費事影響市容啦，嗬。我唔要啊！我梗係講我哋嘢啊！喂，你影得幾好啊！哇！你睇嗰度，哇！你啊，行李啊，哇！正啊！啲飯馬上到嚇。好嘅。嚇！又話有8菜1湯嘅，做咩食飯盒啊？空包。三叔，媽咪話咧嚟呢度啊有3隻海味食㗎，你咁樣叫3隻海味咩？喂，康琪耀，點回事？哎呀，處長，咩山珍海味啊，8菜1湯啊，600幾蚊一位㗎，加我嗰200幾蚊一位啊，就係我自己貼錢㗎咋，本來話唔包餐㗎，呢啲飯係我翳翻嚟嘅啫，食飯啊，處長嚇。喂，康琪耀，嗱。出嚟玩啊，最緊要啊，唔好難為個肚啊嘛，係嘛？唔使講話600幾蚊啊，就算1000幾蚊啊，你都要俾人賺㗎嘛，係嘛？唔好勞氣，唔好勞氣。下次再有啲咩活動咧，我哋揾啲醒目啲嘅人搞咪得咯。食飯啦，食飯。嗱，我唔理啦，呢餐咧就咁算。嗱，後邊嗰幾餐一定要8菜1湯啊！食飯。啊，個蛋就啱我，蛋活醇雖然高啲嚇。處長啊，唔夠菜啊？唔夠點啊？喂，不如咁啊，你睇下王妃嚇，佢平時唔食蛋嘅，你問佢攞埋咯，費事嘥啊！王妃啊，啱啦，你平時咪唔食蛋嘅？喂，我幾時有話過？王妃啊，食得就唔好嘥嚇，我唔介意噶嚇。哎呀，仲可以，哎呀，呢個都可以，睇下，啲雞蛋好有營養，點解你唔食嘅啫？各位團友，你食得點啊？好，幾好。我已經攞到房間鎖匙㗎啦，你哋食完飯咧就可以翻房間休息㗎啦。姐姐，嗰啲房裏邊咧有冇電視機睇㗎？係啊。冇電視機都唔緊要啊，至緊要有空調同埋洗手間啊。係啊。住啊，你哋咁嘅消費乜都冇㗎，4個1個房，而且係公共廁所㗎。係啊。喂，康琪耀，你搞咩鬼啊你？嗱，我哋唔能夠貼錢買難受㗎嘛，係嘛？嗱，今晚啊，唔理出幾多錢，嗱，全部都要雙人房，要有電視機啊，要有空調，要有洗手間，知未？仲有啊，一定要有電話。好啊，咁我同你換啦，你哋過嚟報錢先啦。哼，康琪耀，今晚你就知死。哇，好靚喎！哇，夜景好靚啊！係喎，成個好睇到晒喎。三叔啊，我中意呢度，住呢度喎。住呢度啦，睇張床先。哇，好靚啊！正啊，真係正啊！哎呀，正，啱晒，哇，正啊！啊，你睇啊，坐北朝南，哇！你睇張床，嗱，個床頭就向東，床尾就向西。處長，啱晒。乜你信風水嘅咩嚇？咩風水啊？呢啲係磁場問題啊嘛！我瞓慣咗㗎啦，係啊！嗱，我今晚就瞓呢度啦嚇。好，領導嘅身體緊要啊！好，正。優仔啊，咁伯伯要住呢度，我哋住嗰邊啊。11點喎，康琪耀，等你今晚冇覺好瞓。哇！半夜三更打電話嚟，喂，知死未？哼！我10分鐘打你一次，最多我今晚唔瞓覺嘅啫。喂，
好你個康琪瑤嚇，夾埋個天庥嚟整蠱我，我玩翻你轉頭啊嗱！唉，成晚瞓唔着，不過成日電話嘈住晒，真嘅。咁晚嘅？今次仲唔嚇死你？喂，哎呦啊！誒，叫埋王妃，馬上過嚟，快啲，快啲啊！處長，人手。喂，處長，點解係你住呢間房㗎？唔係康哥住呢度嘅咩？我哋換咗房好耐啦。係啦，處長，咁夜叫我同佢嚟有咩事啊？冇。我就瞓唔着，咁我哋就研究下第3季度嘅工作。我哋咁難得出嚟輕鬆下，做乜3更半夜仲叫我哋過嚟開會啫？你玩都唔能夠忘記工作噶嘛，係嘛？處長啊，你講工作做咩時候望住個窗門嘅？我驚佢落雨啫嘛。不如我哋換個位坐啊！嚟。唔明啊，處長幾時咁中意做嘢？我唔知㗎。嗱，我哋咧就慢慢傾啊，有啲問題啊，就好似公會咁啦。喂，起身啦！哎呀，冇玩得唔得啊？嚇，俾我瞌陣好唔好？三叔都唔啱玩嘅。係喎。喂，你琴晚冇瞓覺咩？尋晚啊，無啦啦俾阿處長捉咗去啊，開咗成晚會啊！開會？有乜理由3更半夜開會㗎？點知佢啫？一陣又講下上半年啲計劃，一就講下。康哥啊，趙算唔係好掂啊？趙算唔掂？係啊，喺邊度啊？嗱，嗰度啊。處長，喂，你冇事嗎？處長，係啊，我見點啊？心悸。心翳？點會咁嘅？我好驚啊！好驚？做咩？邊個嚇親你啫？哎呀，琴晚啊，我見到有個嘢喺窗外邊飄來飄去，係啊，處長啊，可能你發夢啫。係咯，係真㗎。我親眼見到㗎，到而家我都仲係驚緊㗎。有啲處長，唔使驚啊！我扶你埋去先。嚟，我扶處長。處長，你做乜嘢？你冇事嘛？你拉佢，發咩羊叫啫？佢琴晚啊發夢啊，話夢到鬼喎，嚇親啊，到而家未醒啊！扶佢埋，好真啲。處長跟住啊！處長，處長，你見好啲未啊？係咯。好好多啊！得啦，處長應該冇咩事啦，你自己玩啦嚇，我看住。哦，咁我就游水咯喎。係啦，幫咗優仔嚇。咁你睇實處長咯喎。處長啊，其實邊有鬼呢樣嘢㗎？人嚇人。頭先係趙處啊，真係好似發羊吊㗎。你傻啊你！唔係咧。咩啫？玩咩啫？喂，天庥咧？嚇？去咗邊啊？天庥？唔知喎，佢啱先唔係同你一齊嘅咩？喂，唔係啊，張姨，我見佢頭先同你一齊㗎。哎呀，死啦，點啊？喂，王妃，邊個唔見咗？唔係天庥唔見咗係嘛？係啊。你有冇搞錯？我叫你看住佢㗎嘛。我有㗎，你估我想嘅咩？佢會唔會出去出邊玩啊？係啊，會唔會啊？去嗰邊問下。兩位阿生，頭先係咪喺門口入嚟㗎？係啊。哦，有冇見到個肥肥啲嘅僆仔行咗出去啊？僆仔，我見佢同佢成班人上山㗎喎。上山？係啊，呢行到嗰邊㗎。哦，唔該啊。唔該。係咪死啊？上咗山啊？點揾啊？上山追咯！唉，
係等埋我啊！哎呀，成座山咁大點揾啊？咁翻去講俾趙小聽啦，走啦走啦。喂，唔好跑咁快啊！上山危險㗎。唉，點算啊？都無啦啦搞出個大頭髮出嚟，真係啊！哎呀！處長啊，仲有半個鐘就開車啦，小朋友揾到未啊？邊個揾我？哎呀，你個傻仔去咗邊度啊？我哋翻廣州啦。翻廣州？係啊。我就喺瀑布後邊捉魚啊嘛。係咯。你三叔啊，上咗山揾你啊，傻仔。睇下佢啊。唉嗱，邊個阿勁啊？係，快啲打阿耀嘅手機，叫佢翻嚟，快啲。手機？啊。我哋有部彩信。嗱。彩信啊？係啊。你好。嗱，肥仔，我哋影翻張彩信先好唔好？好啊。少少。阿勁啊。OK，如果你嘅係全球通咧，喺前邊加個17951，慳翻一大截㗎。我梗知啦。喂，點啊？快，關機添。死啦！佢哋兩個做乜㗎？趙主啊，佢哋會唔會乘機撇啦我哋去拖手仔啊？衫都未着，拖咩手仔咧？黐線嘅又。處長啊，咁等唔係辦法㗎喎，你睇下真係夠鐘啦，車唔等人㗎。咁啊？點解？喂，阿勁，發條短信息俾佢，話我哋翻廣州啦，天優揾到啦。天優，哎呀，去咗邊啫？揾咗成半日啦。哥啊！嚇？天就嚟黑啦，我好驚啊！不如我哋翻去啦，話唔定天優翻咗嚟咧。你有手機啊？你打電話翻去問一問啦。哎呀死啦！點解關咗機嘅？咦？你有信息喎？哦，你部係 MMS 彩信嚟㗎？天優已回來，我哋等唔切，先翻廣州，你哋自己翻嚟，順便睇下天優嘅鬼馬樣。我哋而家點算喎？翻廣州啊嘛！翻廣州？而家夜媽媽去邊度揾車翻廣州啊？我哋身上有冇錢？一日最衰都係你啊！叫你看住天優噶嘛，你係俾佢走咗去。我話最衰嗰個係你啊！你做咩要帶埋佢嚟啫？你知最根本係乜嘢啊？係你啊，同我鬥氣啊，搞到咧嚇鑑平鑑賤，而家貼錢買難受啊！你知唔知啊？我哋而家喺度拗乜嘢喎？而家最緊要啊，係諗下點算啊嘛！唔通今晚我哋真係要喺度過夜啊？